Hello， 大家好啊！又嚟到咧 MY 高清談哇！今日咧我哋咧係咧即係新鮮滾熱辣啊！點解咁講咧？因為咧我哋咧將會講一個嘅題材咧係同好新鮮嘅一個，可唔可以叫新聞咧？一個嘅熱烈討論啦，熱話啦，係城中熱話啦嚇。咁啊，一陣間先開估下究竟我哋今日會講啲咩？咁首先咧講下我哋上一期咧呢一個嘅估下嘅答案先啦。咁咧上一期嘅估下答案咧就係黑風洞啦。咁啊啱啱咧喺呢一個時間啦，大寶森節啦嚇，咁啊黑風洞咧就係一定係非常之熱鬧噶啦。冇錯啊！即係如果要去黑風洞嘅朋友咧，咁可能咧都要睇下話啲交通點搞法。係啊，冇錯，因為咧可能附近咧都會封路啦，咁同埋都有一啲嘅好似係巡遊，我見到新聞講嚇。咁啊應該咧喺黑風洞附近咧都會係要留意下點樣入到去啦。咁啊可能咧都係咧非常之多嘅信眾啦，甚至遊客啦都會去到嗰度嘅。冇錯嚇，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咧呢個嘅黑風洞啦。咁啊答啱嘅朋友比較叻你先啦。好啦，嗱咁頭先講開咧話咧今日呢個嘅即係城市熱話究竟係同咩有關嘅咧？高媽媽係就係咧呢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哋可能好多人咧都有嘅，就算冇咧生活喺大馬嘅人咧都一定會知嘅，就係架車啦。至於係咩車咧？咁咧就係咧國民品牌 MyV。冇錯啦，咁如果咧即係有緊貼我哋即係馬拉糕 family 嘅 MY 高清談咧，我哋曾經咧都討論過 MyV 嘅，因為咧我哋覺得咧呢架車咧好神奇。神奇冇錯啦，因為嗰個觸及率咧即係咧覆蓋範圍係非常之廣嘅。因為咧我記得咧上次就邀請啲即係觀眾去留言啦，網友啦，係網友啦，做個投票啊，我記得係啦，哇原來咧有80%嘅人咧，其實咧佢哋都有擁有過啦，或者揸過 MyV 喎，咁啊大家都會講佢嘅即係譬如佢哋覺得用後感有啲咩嘅感覺啊咁樣啦嚇，咁啊所以咧我哋覺得咧呢架車實在太神奇啦，因為一講起咧可能其他地方人咧係未聽過呢個牌子嘅，但係一喺馬來西亞講起咧，哇大家咧就又可以好多嘢講。冇錯，好多情懷添啊，因為 MyV 咧即係我哋都有提過，或者有啲網友咧都講咧，哇用咗10幾年咧架車都仍然係好冇問題嘅，咁啊，即係就算個外殼咧好甩皮甩骨都好啦，但係佢仍然都可以咧，即係風馳電掣嘅。冇錯啊！咁今日究竟咧同 MyV 有咩關係咧？高爸爸係啦，冇錯啦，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嚇，即係尤其是大馬朋友啦，可能香港嘅朋友咧未必知道，但係咧喺大馬呢邊咧都好可能會大家討論一個嘅 TikTok 一個嘅嘅短嘅視頻咁呢個短嘅視頻呢，咁不如我就先約略講下入邊其實有個故事發生嘅咁咧就係講呢，即係有個男仔啦，大馬嘅男仔咁佢呢就喺 TikTok 度呢就分享咗一段嘅影片呢，就顯示佢呢就揸住輛 MyV 咁呢就去裝呢佢第一次嘅即係見面嘅女網友出去食飯。未見過嘅，之前係啦，咁就喺網上識嘅，就估唔到呢，對方見到佢開住嗰架係 MyV 之後呢，就非常失望。咁咧就頻頻咧去質問佢點解你唔係開架 Benz 啊馬賽地過嚟，咁香港我哋自己 Benz 啦就直言話咧佢自己係唔中意呢架車，亦都唔係佢嗰杯茶啦，簡單嚟講係唔符合佢嘅 taste 啦。而根據咧即係嗰個嘅男子分享嘅 TikTok 影片咧，就見到當日咧其實咧係個女仔咧係特登咧係發個短信就提醒個男仔今晚晚上有約會俾埋個地址俾個男仔咁啊約佢嚟嘅。咁跟住呢個即係事主咧嗰位男士咧，咁就喺影片裏邊表示咧，佢哋係第一次見面嘅，咁所以咧佢就即係第一次見個女仔啦，咁所以就非常之緊張啦。咁其實咧佢哋過往咧係一直都通過啲社交媒體去傾偈咁樣咁即係網友嚟嘅咁啊有一日咧個女仔突然間就發信息俾佢，就話要同佢見面。咁咧個女仔去到即係去到佢嘅即係落咗樓啦見到個男仔之後咧，咁因為個男仔咧就一直都影住嘅，咁啊佢咧當時咧個女士落到嚟之後咧，佢係冇停到機嘅，咁啊其實佢影住咧係因為佢想自白佢話佢自己好緊張，佢影住自己坐喺個司機位，咁跟住咧就哇即係第一次見呢個網友，我個心情都好緊張咁樣，咁咧就影下咧，咁嗰個嘅女網友咧就嚟啦，係啦咁樣，咁啊當時咧佢就即係個男士咧就邀請個女仔就上車啦，打開咗個車窗，咁但係咧個女士一見到
佢開嘅係 MyV 之後咧就好失望啦。佢話吓，你開 MyV 啊，你唔係話開Benz 嚟嘅咩咁樣啦？咁一先個男仔就話唔緊要啦，其實開咩車都冇問題嘅咁我哋都係去食飯啫嘛咁樣啦。咁但係咧個女仔就話咧呢架車咧係唔符合佢嘅 taste 嘅嚇，咁即係佢話咧即係佢唔中意呢架車咁樣。咁跟住咧嗰個男仔就再同個女仔解釋就話因為我架 Benz 咧係啱啱爆咗胎，咁所以咧就要去換胎啦。咁咧就即係所以就揸架 MyV 嚟啫咁樣。咁但係咧佢咁樣講咧，個女仔都係咧拂袖而去嘅，即係冇理到佢嚇。唔會覺得嚇，冇錯啦。咁佢話你中意意就同另一個人出去啦，我唔去噶啦，bye咁樣。跟住咧就拔翻埋道車門咧就走咗啦咁樣啦嚇。係咁啊，影片就結束啦嚇。咁啊冇下文嘅，咁但係大家都估到咧，應該就係即係我哋不歡而散啦，即係叫食白果啦，係啦，冇錯啦，食白果啦，即係冇約會啦，成功嗱。咁咧咁啊城中熱話會變成咗嚇。咁點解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討論嘅點嘅。咁今日咧就等我哋咧即係高爸爸同高媽媽咧，就同大家咧即係唔同向度去分析下。咁但係首先咧，即係因為都要顧及咧有啲嘅唔係喺大馬生活嘅朋友嚇。咁因為我哋都有來自香港嘅網友啦嚇，甚至乎其他世界各地嘅朋友都有。可能其實對 MyV 咧，究竟做乜咁要可以而家好似擺上台度俾人哋講咧嚇？究竟係咩嚟嘅咧嚇？咁啊，除咗可以睇翻我哋之前 MyV 嗰段嘅片之外咧，就係咧其實 MyV 咧係可以話係呢度嘅國民汽車啦嚇，係馬來西亞咧係06年到14年咧係連續9年嘅最暢銷嘅車款。之後18年到22年呢，再成為5年銷量 No.1 嚇，所以咧佢咧合計咧06年起啊，喺已經馬來西亞全年嘅最暢銷車款排名之中咧，係佔咗14年。哇嚇！你諗下，成個馬來西亞咁大，咁多種唔同嘅車，佢竟然係穩佔咗呢個首位14年嚇。而且咧，即係截至到即係2023年咧，MyV 咧係自從05年初開始累積計算，總銷量係達到140萬架。喺咧係 Perodua 咧佢嘅旗下最暢銷嘅車嘅系列。咁呢架車咧，即係點解咁好賣咧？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好簡單解釋就係平靚正啦。咁咧最入門嘅，因為佢都有分即係初階、中階、高階嘅咁樣唔同嘅配置啦。最入門嘅大約就5萬溝到啦，冇錯，大約5萬溝啦。所以咧，大家咧如果喺馬來西亞咧，有機會，譬如你坐車咁樣咧，就算係嚟到遊覽咁樣啦，你望下周圍咧，你都會發現咧呢個牌子咧，你會發覺周圍都係啊，梗有一架喺左緊嘅，唔係前面咧就喺左邊，一係就喺右邊嘅啦嚇。咁啊，同埋咧，即係佢哋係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咁樣。咁但係咧，你會見到佢寫住 MyV 嘅嚇，咁啊細細架嘅車仔嚇，好的色咁樣嘅嚇。咁啊，但係咧，的確咧喺呢度咧係即係，就算我哋自己揸車平時出去咧，都發覺咧哇，真係好多嗰個覆蓋率實在太廣。冇錯嚇。咁啊，呢一個係呢次嘅故事嘅主角啦，即係除咗個男主角之外嚇，架車係個主角啦。咁另外一款車咧就係 Benz 啦。喂，高媽媽 Benz 其實又點樣啊？Benz 咁啊，呢度咧佢哋叫做馬賽地啦，係咪嚇？咁我哋平時咧喺香港嘅話就會叫做平治啦，平治房車啦嚇，或者叫 Benz 啦。細個聽過呢個名喎。係啦，因為咧即係喺我印象裏邊啊嚇，咁啊 Benz 咧就係代表有錢啦，係咯，即係奢華啲嘅品牌啦，咁樣嚇。咁啊的而且確咧，咁啊因為咧好簡單啫，佢嘅車價咧都已經係貴過MyV幾倍㗎啦嚇。咁啊，譬如即係佢係我哋都揾過啲資料啦嚇。咁啊喺呢一度咧買嘅話咧，個入門價咧大概咧都係23萬溝喎要嚇。咁啊即係咧比起 MyV 嘅都差唔多成4倍多嘅價錢啊。咁呢個係德國嘅品牌啦嚇，以豪華高性能著稱嘅嚇。咁其實我好記得嚇，細個一講話貴嘅車，咁我通常個腦裏邊咧就諗起Benz，諗起福特，如果快嘅話就波子咯，係啦，即係我即係腦裏邊咧就總會已經可能喺啲戲啊或者嚇，即係我屋企亦都好少揸車，我自己亦都係好少揸車啦，係咪？所以我唔係啲愛車或者係好中意睇即係汽車雜誌嘅人。但係咧，Benz 俾我嘅感覺咧係與別不同嘅。同埋咧，我會諗起咧嗰啲戲咧，咪有啲好長嘅車嘅，嗰長嘅房車咧係特別長嘅房車咧。咁跟住咧就即係代表住通常走出嚟嗰個就係大老細啊咁樣咧。係冇錯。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印象裏邊，可能都係因為啲戲啊塑造出嚟啦，就係覺得咧Benz 咧就係啲貴價嘢嚟㗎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
Benz 咧，即係一直咧同 MyV 咧，即係如果去比較嘅話咧，即係兩個極端嚟嘅。係，一個就係好平民化、好親民嘅，一個就係好高貴、好典雅、好總之係一個貴嘅代表，一個係經濟嘅代表咁樣啦。冇錯冇錯，同埋即係可能我一講起 MyV，我就會諗起係啲比較的式啲嘅車咯，即係可能係細價啲嘅咁樣嚇，即係會係以就係方便咯、實用咯、去著稱咯，係啦。咁但係 Benz 咧就會係可能諗係一啲比較奢華啲啊，即係要係可能出席啲重要嘅場合啊，即係去舞會或者去飲啊咁樣，就會搭 Benz。係有陣時咧喺街度揸車咧，即係如果見到架 Benz 喺隔離咧，我唔知你會唔會咧都有少少驚一驚，話嗨到佢唔知幾多錢咧？呢個係好實際噶嘛，因為我驚佢個維修費好貴嘛，我嗨到佢嘅話，我唔着數啊嘛。係咪見到架 MyV 係咪覺得嗨都 OK？心理上冇咁大壓力嘅，係啦。咁啊，但係我覺得不過咁講喎，即係喺呢一度咧，我其實真係相對咧係可能大家啲車咧都。點講？可能咧，大家都經常會揸車啊，變咗咧，我覺得就算咧係 Benz，即係我哋喺街度都有陣時會見到 Benz 啦，個感覺唔係話超嗰種要閃閃發光嗰種，即係哇有個氣場喺度啊，咁我又唔覺嘅。係 OK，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咧，我哋自己心目中咧，或者唔知網友係咪咧，即係對 MyV 同 Benz 咧都係有個有啲唔同嘅感受，即係唔同嘅，總之兩個唔會擺埋一齊比咯，好簡單。係啦，冇錯啦嚇。咁而今次呢個嘅故事咧，就係即係個男主角就話咧，原本係會揸架 Benz 嚟嘅，即係佢都承諾咗，咁但係就因為爆胎咁啊，即係結果就呢個 MyV 嚟咗啦嚇。咁啊嗱，咁咧喺網上熱烈討論咧，有幾個唔同嘅點嘅。第一就係究竟呢一個嘅故事係真定係假嘅咧？咁咧即係話係咪一個我哋叫做擺拍啦？即係其實今日大家傾好咗，唔係真嘅。不過咧就好似拍一個微電影咁，大家去睇下嚇。阿高媽媽啊，咁我哋都睇過幾次啦。咁你有啲咩嘅睇法咧？如果我自己睇咧，我覺得係擺拍嘅，即係假嘅，唔係真嘅。係啦，點解？因為譬如嗰個男仔想錄低佢自己個人嘅心情咁樣咧，咁其實我係明白嘅。即係譬如有啲人佢其實都會係可能係通過拍片去記錄低自己嘅一啲生活嘅嘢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基於禮貌上咧，如果係都係約咗人而對方已經嚟到嘅話咧，一般嚟講我自己啦，我就會停機嘅。即係唔講住啦，人哋嚟啦，咁我哋之後再講啦，咁樣可能我會咁樣嘅選擇咯。咁但係佢咧就會係繼續影啊嘛，同埋佢係擺喺度，亦都同埋因為咧我有一點係幾 concern 係咪擺拍咧？我覺得佢係因為咧佢由頭到尾冇影到個女主角嘅。如果咧影埋嘅話，咁因為好危險噶嘛。如果影埋咧，好可能大家就會起底嗰個嘅女主角啦，跟住可能就去話佢啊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呢件事裏邊咧，你基本上就只係聽到聲就見唔到個樣啦嚇。咁咧變咗其實咧，同埋佢話佢係第一次見面啊嘛。咁即係你都唔可能從呢個男主角嘅身上去揾到就係個線索，其實嗰個係咩女仔咯。咁亦都係防止咗就係大家去起佢底啦，即係你都知大家而家起底文化幾咁恐怖噶啦，係咪先？即係千夫所指咁樣嚇，所以咧我覺得咧係擺拍嘅，因為咧咁樣擺拍咧，即係既可以有人睇啦，嗱我哋都會討論啦，係咪先？冇錯。但係咧亦都唔會有人係因此受到好大嘅指責或者傷害咯。OK。所以我就咁樣諗，我就覺得係擺拍。嗱，咁咧如果係即係有啲網友就會覺得咧就係咧呢個都好真嘅嚇，因為咧即係見佢頭頭尾尾咧都係好倉促咁樣嚇，即係就唔係好似好有機心咁樣點樣擺，即係佢咧就係我講緊嘢，跟住突然間聽到啲聲，佢即係嗱就擺上去個架嗰度，咁好可能佢講唔切識啦部機嚇，咁跟住咧就點不知係發生件咁嘅事嚇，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啦，即係第一就係如果係真係第一次係同個女仔約會啊嚇，咁你部機喺度影住嘅。咁跟住個女仔真係假設冇呢件事發生，咁上個車見到你影住佢咁呢個印象都幾奇怪嚇。呢個女仔嚇，如果你有個男網友約你上到車，跟住發現個男網友其實一直影住你哋兩個，咁你有咩感受？我會落車咯，我覺得好恐怖咯。係咯，即係呢個係好有啲奇怪嘅，我覺得嚇。咁第二呢，就係呢：如果假設呢，即係佢真係唔係諗住係擺拍嘅擺上網，但係佢而家結果係擺上網噶嘛。
係嘛？咁我都諗啦，即係如果係純粹係真係好似佢咁講下，即係或者有啲網友話純粹做記錄啫，咁但係點不知講唔知食啊咁樣，咁佢最後點解會擺上網咧？擺上網呢一件事一定係主動做先得㗎。咁呢個亦都係即係覺得咁都幾得意喎，即係佢最後選擇咗擺上網，咁就俾大家睇下，即係其實都幾魚嘅喎，唔知會唔會覺得嚇？咁都會擺上網喎，咁嚟做一個即係可能係因此多啲人睇啦，有啲流量啦，係咪？咁事實上亦都係啊，變成咗即係新聞嘅一部分嚟嘅喎，有網上嘅報章咧，直情係即係做新聞嘅，即係當好似新聞咁樣報。咁有網友都話啦，喂，而家冇新聞做咩？點解呢啲都要當埋好似即係呢個嘅新聞去報導呢？咁樣嚇，咁都係有啲人會咁睇下。咁但係呢，即係我覺得呢，無論呢一件事係真定係假都好呢，能夠成為話題、成為熱話呢，即係大家呢對呢個嘅擺拍或者對呢個嘅拜金主義啦嚇，即係究竟個女仔嚇竟然係其實係睇中架車多過係想認識嗰個人。咁呢一樣嘢呢，都有好多想討論嘅地方嚇。咁不如我哋先休息一陣嚇，因為呢，我哋喺呢方面呢，都有好多我哋一啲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啦嚇。咁我哋而家先一齊聽下大馬小知識。大馬小知識，大家旅行就去得多啦，但係你知唔知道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國際機場竟然係擁有一項健力士世界紀錄嘅喎。吉隆坡第二國際機場嘅航空交通管制站，原來喺2013年係榮獲最高航空交通管制塔嘅健力士紀錄，有成133.8米高㗎，主要係用嚟監察同埋控制飛機嘅升降，並且確保所有航線可以運作順暢。至於吉隆坡第一國際機場嘅塔台都有130米高㗎，係全球第3高，比第2位位於泰國素萬那普國際機場132米嘅塔台僅矮2米咋。下次去到吉隆坡機場，不妨留意一下啦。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又翻嚟咧 MY 高清談嘅時間咯。好啦，咁頭先咧就講開呢個嘅即係 MyV 嘅一個嘅熱話啦，係嘛？咁咧就我哋講開擺拍。喂，高鑫啊，其實咧你之前有冇睇過啲擺拍嘅短片啊？其實好多時我睇嘅時候，我都一開始睇咧，我都唔知佢係咪擺拍嘅。咁係通常咧，其實大家而家有睇短片嚇，我相信在座各位都有睇啦，係咪先嚇？無論係 Facebook 啊、TikTok 啊、YouTube 啊，都好多唔同嘅短片啦嚇。咁啊，通常睇短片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因為佢嘅標題啦，我就會被吸引入去啦，就睇下佢講咩啦咁樣嚇。咁但係咧，往往咧有陣時睇下咧，就發覺其實應該都係擺拍嘅咁樣嚇。咁如果係擺拍嘅片咧，我一般嚟講咧，我都有啲係覺得就係我唔想再睇落去啦咁樣嚇，因為我會覺得咧嗰件事係好假咯，好假係啦，即係某程度上都係為咗吸引流量咯嚇，咁因為越多人睇就越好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可能嗰件事根本係冇嘅，同埋我有啲我最唔中意係嗰啲整人嘅片咯。係咩叫整人嘅片啊？即係整蠱人嘅嚇，因為咧我之前咧試過咧有睇過一段片啦，我唔知佢係咪擺拍，其實我睇完我都唔 sure 嘅，但係因為咧佢係影咧有個人就整蠱另一個人，結果咧即係佢喺間屋入邊啦，即係衝出嚟扮鬼咁樣嚇佢啦，跟住咧結果咧嗰個人咧係太驚，佢奪門而出，跟住喺出面就俾車撞到啦，即係聽到發生咗意外咁樣一聲，跟住就跟住佢就即係嗰個。因為個鏡頭 set 咗喺間屋裏邊噶嘛，咁啊影住嗰個人點樣整蠱佢個朋友咁樣啦，咁就於是就見到佢朋友奪門而出，然之後就聽到一車剎車聲咁樣啦，跟住就佢就衝出去咁樣，即係好緊張咁樣，咁就完咗啦。其實我覺得都係擺拍嚟嘅，即係撞嗰下都係擺拍嚟嘅，係睇唔到噶嘛，其實係因為我淨係見到入屋裏邊發生嘅嘢嚟噶嘛，咁但係佢即係影到佢衝出去咁樣啦。但我覺得咧呢個咧係即係一嚟就係我覺得咧，即係整蠱人咧就的確係真係有可能係，即係你 capture 到真實嘅反應。但係有陣時逢親你嚇人啊嗰啲咧，你真係唔知佢
緊張起嚟，其實係會點樣嘅？即係我哋都有見過係驚過頭咧。打翻，即係譬如去鬼屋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係去鬼屋咧，驚過頭咧打嗰啲鬼啦，因為太緊張啦，係啦，咁樣啦。咁我覺得有陣時你呢啲可能你覺得好好玩，但係其實可能對於嗰個人咧，嗰個心理嘅創傷係非常之大嘅，好大，係啦，同埋即係你其實譬如如果真係打翻你轉頭嘅，其實都危險噶嘛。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係唔好玩咯。即係所以我唔係好中意睇嗰啲整人嘅節目噶。其實係冇錯嚇，即係我哋通常咧，即係整人節目啊，啲浪費食物啊，即係我哋通常都唔睇啊，即係嗰啲即係都唔健康啊，係咪都唔鼓吹啦？嗱咁咧，其實咧我覺得係分兩種嘅。即係擺拍與否呢，我覺得睇下佢係咪一個 live 嚟嘅。有啲就係現場，即係開 live 咁，大家都我哋之前都開過 live 啦，YouTube live 啊等等。live 嘅話呢，就真係可能會出現咗好多咁嘅頭先你講嘅意想不到嘅嘢。係因為你 live 啊嘛，咁即係有啲咩意外，咁其實都真係會影埋出嚟啦。咁之前都有好多新聞都講過下一啲咁嘅YouTuber 啊，或者一啲嘅即係網紅啊，就係影住佢出事啦。嗱咁咧，但係頭先你講嗰啲情況咧，就唔係 live， 唔係現場嘅話咧，即係佢係做完晒嘢，做完好多工序。咁我哋本身拍片嘅嚇 YouTuber 嘅，我哋都梗係知道後期好多工序噶啦。做完之後先再擺上網去公開。咁如果呢件事真係出現咗一啲特殊狀況，即係頭先你咁講，冇預計到嗰個嘅即係俾人嚇嗰個人會做出咁恐怖嘅舉動，甚至乎其實可能真係撞傷咗入院嘅咁樣。咁而佢最後將呢個錄咗嘅嘢繼續整成一條片，再擺上網去公開俾大家睇呢，我覺得係匪夷所思嘅。即係除非真係佢連即係呢一樣可以吸呢個流量都唔放過。即係連個朋友受傷啦，唔緊要嚇，受傷去咗醫院醫啦。咁但係呢一個片好珍貴嘅，一定要好難得啊！係啦嚇，即係我覺得咁啊，仲有違人性添。咁所以我覺得係分開兩邊啦。咁但係頭先咧，即係高媽媽講咧，就係話咧，即係如果係擺拍，你就通常都唔會睇咧。我就唔係嘅，我通常咧，我好記得咧，我有一段時間咧係好中意睇咧呢個嘅打乒乓波嘅table tennis 啊，打乒乓波。咁咧嗰個係咩嚟咧？咁其實就係又係有啲我哋俗稱叫扮豬食老虎啦，即係扮晒其實我唔識打波嘅，跟住咧就去嗰度咧就唔同嘅場館嗰度咧就係挑戰啲所謂嘅高手嚇，跟住咧就最後就反敗為勝啦咁樣，跟住就當中咧其實係好多咧係啲業配嚟嘅，所以業配咧就係可能係有一啲嘅品牌希望佢透過條片咧去介紹嘅，咁咧佢就整一個古仔出嚟。咁跟住咧就喺個古仔入邊咧就帶出佢要去宣傳嘅品牌啦，咁跟住就個古仔就繼續去，咁好明顯呢個係擺拍啦。咁我都幾中意睇，有陣時啊，一嚟就即係打發時間都幾開心嘅，二嚟咧我覺得好有創意嘅，即係好簡單，打乒乓波點樣可以同刷牙賣牙刷楞上關係咧？嗱，我俾5秒你諗下，你係打乒乓波高手，你要去宣傳呢個牙刷，你可以點樣做咧？嗱呢啲咧就係睇人哋點樣去，所以你當中其實就係去諗下嗰個手法係點樣去演繹出嚟。係啦，冇錯。你當中希望日後有品牌去揾我哋嘅時候，我哋可以融入去。係冇錯啦，我有好多 idea 嘅嚇。咁如果大家咁多在座嘅朋友啊，有任何嘅有需要可以係啦揾我哋。隨時下電郵或者。高媽媽已經諗咗啦，佢睇咗好多啦。我睇好多嘅。咁你見到哇，當中真係好有創意喎！你點樣將呢兩樣大纜都扯唔埋嘅擺埋一齊，變成一個故事，而當中亦都不失咧嗰個嘅網紅佢自己佢打乒乓波好叻，而用翻佢嗰樣嘢去呈現俾你睇，而你唔覺得悶，而時間唔可以長。其實呢個好高嘅學問嚟嘅，好高嘅藝術嚟嘅嚇。咁所以咧，我又唔會因為佢擺拍而即刻即係交叉佢，而睇下佢拍得好唔好嚇。咁亦都有好多類似嘅啦，打乒乓波啊，跟住有一個就係係開間牛肉麵咧，咁咧就係專係咧去請啲唔同嘅一啲嘅即係流浪漢啊，冇錢食嘢嘅人啊，咁咧就去免費請佢哋食嘢啊，即係有個人情嗰個嘅關係啊咁樣。咁而當中其實有好多嘅業配啊咁樣，即係覺得哇咁都好犀利嚇，亦同時咧又塑造咗嗰個嘅即係個主角嘅形象咁樣。我喺當中係學咗非常多嘅嘢。所以 that's why 你咁中意睇擺拍片係嘛？係嗱，咁都係嗰句啦，係唔係擺拍咧？對我嚟講唔係一個最主要嘅考慮嚟嘅嚇。咁當然今次呢一段片咧，
係好具爭議嘅，即係網上有啲人就話係擺拍，有啲人就話唔係擺拍。但係咧，我覺得咧，無論係唔係擺拍都好咧，佢而家成為咗城中熱話呢一個事實咧，都值得我哋探討啊。冇錯冇錯冇錯，同埋我覺得喺呢件事裏邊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向度嘅，即係譬如係可能係本身個主角好似係嗰架車嗰個嘅定位高低嘅問題嚇，但係亦都可能係就係反映就係可能現代嘅男女嘅觀念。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都會喺討論區度講就話覺得個女仔好拜金啊，拜金主義啦，即係甚至留言就話好彩你第一日都未正式食飯啊，就已經認清楚真面目啊！其實你應該開心先係啦，咁樣冇錯。我覺得其實係唔同嘅角度去睇咯呢件事嚇。咁但係無可否認咧，就係咧，因為咁樣咧，段片就真係即刻好多 view 啦，亦都係有好多人討論啦，即係變成咗全城嘅熱話啦。我哋都討論啦，係啦，冇錯啦。係啊，咁咧其實咧段片一開始個男主角咧就都有講，就係佢喺網上咧去識呢一個嘅女網友，而今日咧係叫做第一日同佢有一個正式面對面嘅約會咁啊。阿高媽媽，我想問咧，你有冇識或者你自己咧，有冇試過喺網上識一啲你完全未識嘅、未見過嘅人，跟住約佢出嚟咁樣見面啊、食飯啊咁之類咧？好似冇喎，真係。係。可能我個人好中意出街。所以我係好少話喺網上面識咗個朋友，跟住先再出嚟認識。我好多時都係調翻轉，就係可能真係真實裏邊認識，所以就喺網上面繼續即係 keep 住聯絡咁樣都會有嘅嚇。咁同埋可能喺我哋個年代，即係我哋係細個啲嘅時候啦，其實都互聯網未咁發達啦嚇，咁即係可能頂盡都係 ICQ 年代都已經係去到高小。網友識唔識咩係 ICQ 先啦？我唔知喺馬來西亞呢邊咧 ICQ 盛唔盛行嚇？ICQ 係一間以色列公司啦嚇，咁咧就係有一個可以話係呢個嘅網上社交媒體嘅鼻祖嚟嘅啊。咁而家講咩 Facebook 啊，再早期啲嘅 MSN 啊，再早期啲嘅其實就係我哋講嘅 ICQ 啦嚇。咁咧我好記得咧，即係嗰陣時我同高媽媽咧都未正式拍拖啦，都係 ICQ 上面都有對話噶。係冇錯嚇，咁但係因為我哋係識咗書先交換 ICQ 嘅，即係好似交換電話號碼咁啊嘛。冇錯，即係大家會可以隨口就噏到個 ICQ。我而家都記得㗎，不過唔會噏俾你聽啦，係嘛？我都真係記得㗎喎。係啊，即係個網名啊。咁亦都當時咧，我就即係互聯網始終冇而家咁昌明啊，或者咁普及，所以咧嗰陣時就 YouTube 都未盛行，其實冇啦可以話啊。咁其實大部分都係文字來回嘅，即係你當一次係筆友咁樣，不過網上筆友就好少話而家喐啲就開個視像出嚟睇啦嚇。咁所以咧有陣時咧喺 ICQ 或者一啲嘅網上同人哋去傾偈咧，靠文字啊，咁而家就算有相有圖都唔必有真相啦，係嘛？咁所以咧就即係我覺得嗰個情況亦都有啲唔一樣。咁但係咧即係喺網上面咧去做一個社交嘅一個嘅媒介咧，其實而家就更加比以前就盛行啦。我哋以前嘅話咧，因為好似你咁樣講啦，喂譬如好似而家咁樣，我哋真係想加個朋友啊，可能佢俾個 QR code 你已經可以 at 到佢啦。你諗下，以前 ICQ 真係要好神心喎，翻到屋企開咗個電腦，開埋個 ICQ 出嚟，先至再加佢 number 就入你個 number 出嚟。係啦，即係我覺得實在係非常之神心嘅舉動嚟嘅咯。但係而家你即係相對嚟講，你去識朋友係容易好多嘅嚇，咁即係大家電話拎出嚟咁已經可以留咗 contact 啦咁樣。但係以前咧，我哋就反而係多啲係會真係出到嚟，譬如我自己譬如會去做義工啊，或者參加好多唔同嘅即係嘅團體活動啊咁樣啦，咁就會識到唔同嘅朋友咯。咁所以我嘅朋友多數都係真係見過面，覺得都啱傾嘅咁樣，咁跟住先至再繼續聯絡咁樣咯。係咁而家都有啲即係交友嘅網站嘅，哇！你好似有朋友啦，我記得咧都係透過交友網站咧嘗試希望去識另一半。都係嘅，我都有朋友係咁樣嘅，咁佢就可能係喺上面咧，其實都係最主要都係去揾一啲志同道合嘅人啦，因為其實喺啲交友網站裏邊，通常佢都會即係叫你入咗一啲資料啦，譬如或者你中意啲乜嘢啊咁樣，咁佢就會嘗試將你哋group 埋啦，你可以咁樣講啦嚇，咁跟住你哋就可以即係約出嚟啊咁樣啦嚇，咁然之後其實後續譬如你哋會唔會出去食飯啊，或者係約會啊咁樣咧，咁其實就未必係關個網站事嘅，但係佢哋就會幫你做一個好似分類咁，即係可能喺你生活嘅圈子裏邊，特別可能我嘅朋友咁樣啦，可能佢做嘢嘅圈子比較窄啲啦，咁變咗佢唔係可以識到好多人，咁佢就會用呢個方法去識朋友咯。
係咁，以你所知呢，即係暫時咁樣嘅成功個案呢，嚇，即係你識嘅朋友圈裏邊有冇呢？即係靠網上面嘅呢啲嘅平台，跟住真係識咗一個另一半而發展可能結婚啊咁樣，你有冇啲咁嘅朋友？嗱，我就冇嘅，我就唔覺，我都冇嘅。即係頭先你講嗰啲就可能係即係一齊出嚟玩啊，即係志同道合咯，你可以咁樣講咯，係啦，因為即係都有聽佢講就係可能係一齊去行山啊，或者一齊出嚟去玩啊，咁樣都會嘅。係啊，咁因為我反而聽得多嘅咧，都係騙案多咯。我唔知大家係咪啊？即係如果係一講話網上去識朋友咧，咁跟住接踵而嚟嘅咧，就係咧可能會即係誤交損友啊，你唔知嗰啲咩人噶嘛，甚至乎好簡單，你連佢係男定女你都唔知啦，佢寫男，覆水係男，出嚟係咪男，係咪咁嘅樣都唔知道嘅喎，咁所以有啲網友咧就話啦，即係關於呢個 MyV 嘅 case 咧，其實咧佢就話可能個女仔咧唔係因為你揸嘅 MyV，可能係因為見到你個樣。都有可能係嘅，即係唔知道嚇，即係當然我哋就咁睇嗰個故事或者睇個視頻咧，係冇好即係唔會知道好多詳情。咁但係咧亦都引申出嚟咧，就係話咧網上面去識人咧，其實當中冇嘅風險都非常之大。同埋而家好興濾鏡噶嘛，大家開到啲濾鏡，哇幾咁勁啊！嗰隻眼咧大到，跟住個嘴又細到，個面啊尖到咁樣嚇，即係我覺得其實咧係可能真係出嚟嘅時候，就發覺少少貨不對版，呢個都可能係一個原因嘅。我哋又先呢一個嘅即係免責聲明，我哋自己係冇用濾鏡嘅，我哋係即係我哋冇啦。有冇 soft 鏡啊？見到冇啊？大家如果係韓劇嗰啲，係咪都打個 soft 鏡落去先咁樣？我哋呢啲都冇嘅，咁所以有網友都話咧，佢哋中意聽多過睇。唔係，我成日都話㗎，你哋把聲好似 DJ 啦，DJ 嘅重點就係聽唔係睇㗎嘛。係啦，所以大家可以咧，即管咧係用我哋 podcast 嘅功能。係啊，冇錯啦，我哋而家咧有網友都問咧，喂，我哋有冇 podcast 㗎嚇？咁我哋亦都開咗呢個 YouTube 嘅 podcast 功能嘅嚇。咁我自己都冇乜點用過，咁但係我諗亦都可以解決到一個咧，即係唔想見到我哋個樣，但係又想聽到我哋把聲嘅，即係一次過滿足幾個願望啦嚇。咁所以就。無啦講開我哋自己，我唔知啊，你自己講噶。嗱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咧，即係當中嚇，即係呢一件事上邊咧，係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啦。例如好似拜金主義啦，即係有啲人覺得咧，就話哇個女仔咁市儈㗎嚇，你唔係應該要即係認識想同佢發展，或者唔好講發展啦，當識個朋友。都唔係一嚟就話喂，你點解唔係揸架 Benz 啊？點解你唔係戴條粗金鏈啊？點解你只係戴緊個銀㗎？甚至乎冇啊！即係唔係呢一個角度會令到嗰個女仔會更加開心啲嚇，中意個男仔多啲咧？係冇錯，呢個都係即係我覺得呢個追點頭先我都話，可能係都睇到即係嗰個男女嗰個嘅，譬如嗰個愛情觀啦。可能有啲人係會見到話。話你同我諗嘅唔一樣喎，咁樣嚇。咁當然我哋唔知道個男主角本身佢點樣 present 自己啦，係咪先？即係有啲可能喺即係我哋都見過噶嘛，有啲 profile picture 即係喺架 6件腹肌咁啦，Benz 前面有6件腹肌咁樣，係咪先？咁跟住但嚟到跟住，咦？就六神合體咯，我哋叫做六神合體，都剩翻嚿嘅嚇咁樣咯。係啦，跟住仲要揸嗰架唔係 Benz 咁樣，可能對佢嚟講個落差實在太大啦。係，即係呢啲我哋又唔知個故事有冇前傳啦。有陣時咧跟住又出前傳噶嘛，即係我哋都見過啦嚇。有少少故事，跟住之後有前傳有後記咁樣嘅，成個故事好完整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咧喺呢件事上面咧，即係城中熱話咧上面咧，我都見到好多唔同嘅網友會討論啦嚇。咁唔同嘅角度去理解啦嚇。可能係一個愛情觀啊，可能係關於網絡上面嘅交友啊，或者講緊 MyV 同即係個 Benz 嘅比較啊，或者係講緊唔同人之間嘅相處之道啊等等。咁我覺得咧呢樣都係好得意嘅地方嚇。咁但係亦都咧係要小心嘅地方嚇，因為咧喺網上面嘅資訊實在太過龐大，而龐大到咧可能係真係假，係是定非咧，都會令到我哋好混淆。冇錯嚇，估唔到呢一架嘅 MyV 一段嘅短片嚇，咁啊即係分幾鐘嘅咋短片啊？係啦，咁啊居然咧可以咧帶出背後咁多嘅問題出嚟。冇錯嚇，咁如果網友咧即係有睇過嚇，亦都咧想去有啲嘅分享啊，或者係對呢一件事點睇法咧嚇，歡迎留言啦，同我哋一齊去分享下。咁啊最後咧大家唔好走住啦，因為咧仲有估下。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估下。
咦？點解有隻鷹嘅？唔通佢就係金庸小說入面楊過嘅神雕？梗係唔係啦！呢度係馬來西亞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旅遊景點啊！你有冇去過呢？呢度究竟係邊度嚟呢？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噶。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糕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